OK，係啦。咁你會睇到咧，我就撳咗錄影嗰個掣。好，而家正式開始一次啊！歡迎各位嚟到當當視頻。今日咧就係我當當同大家咧有一個直接嘅真情嘅對話啦。我哋嘅主題咧就係話尋找屬於你嘅天空。咁你睇睇我後面嘅背景咧，呢個就係我當當嘅天空啦。嗯。你哋嘅天空又點樣呢？每人都可以自己去創造自己嘅天空嘅。喺我自己嘅生涯裏邊咧，最震撼大家嘅嘢咧，就係唔係我嘅專業，係我有抑鬱症。咁喺抑鬱症之下咧，我又做 YouTuber 喎。咁而喺呢個 YouTuber 之下咧，又好似好真實咁樣表現自己，變得好傻。呢個係我新嘅發現自己啊！咁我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都睇到我自己嘅天空原來可以有好多嘅元素嘅。過去我有好多唔開心或者後悔或者我會覺得遺憾嘅，但係我仲有下半生啊！咁我希望喺嚟緊嘅時間，自己可以點樣活得好一啲咯。好一啲嘅意思唔係話一定要我完全精神狀態好健康，賺好多錢，可以提早退休呢啲好物質上嘅嘢，而係認清自己咯，唔介意喺人哋面前表現真實嘅自己。我覺得呢個係我抑鬱症俾我最大嘅啟發。但係今集咧唔係講好多抑鬱症啊，今日講少少。咁點解我咁講咧？我講少少今日嘅程序俾大家聽好嘛？第一，歡迎第一咧就係唱歌嘅，大家一齊唱《青春舞曲》10秒鐘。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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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噠。他愿下去，明年依旧爬上来，快些留，明年依然的开。美丽的青春小柳一去无影踪，我的青春小柳一去不回来，我的青春小柳一去不回来。别的了哟，别的了哟，我的青春小柳依然不回來。我曾經咧係呢一個校際音樂比賽嘅全新界區嘅第3名，所以唉，我哋都發現自己好有天分嘅。但係我係唱合唱團啦，我唔係獨唱啊。咁所以我之所以參加合唱團係因為我嘅高度同埋我嘅身形，企喺個團裏邊係好睇嘅。咁所以唔需要聲音㗎。呢個係我間學校嗰個策略，一擺出嚟咧，成班女仔企喺度，我哋係咁樣，即係由高至低咁樣企，咁所以咧，淨係呢個陣勢啊，燙靚條校裙，咁已經應該有底分滿分噶啦。好，因為咧，我發現頭先仲有人喺度入緊嚟啊嚇，咁點都好啦，我而家歡迎晒大家。咦，9個應該差唔多啦，我好似都係得十個報名嘅啫，其實。係呢一句應該刪除佢啊！好，歡迎咁多嘅參加者嚟到當當視頻啊！一陣間如果招呼唔到咧，就唔好意思啊，因為人數咧實在超乎我嘅想象。好啦，歡迎咗大家之後咧，我就會講一講咧，我今集咧同我平時喺呢個德國森林和原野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冇真實嘅背景，即係個現場係我屋企嚟嘅啫，咁所以我只係俾咗一個 background 大家睇，咁所以咧今集咧咁樣嘅形式咧喺 Zoom 裏邊咧，主要係回應大家喺我嘅視頻裏邊提出嘅一啲嘅提問，咁陣間如果你哋有興趣加插一啲嘅討論咧，可以自己留言嘅。如果你真係好想唔打字咧，你係可以開咪講嘢嘅。好啦，咁如果你都乜嘢都唔想嘅話咧，請你繼續躺平，享受 sit back enjoy 咁就可以啦。咁我就選取咗咧盡量多啲嘅提問，同大家咧一齊去傾偈啊嚇。我好難講話我可以答大家嘅問題，咁但係就係大家一種嘅分享咯。如果可以嘅，我哋多一啲嘅交流咧。OK，咁馬上開始啦，好嗎？
咁咧睇下我準備咗啲咩俾大家啊。另外講一講咧喺個時間上咧，誒、時間咧而家因為係9點40分左右啦，咁約我30分鐘至1個小時啦。我總喜歡咧有個 time frame 咧，我哋就知道點樣爭取好嘅時間。如果唔係咧，又講下東講下西咧，咁就令到我哋嘅主題咧太過飄忽啊。好，集中咗咧，回應一下提問先。因為我喺屋企呢個環境咧，我就可以容易啲有我所有嘅檔案啊。我上次喺街嗰度，即係喺個森林裏邊同大家傾偈咧，真係覺得一塌糊塗。唔好意思，淨係個鏡頭轉嚟轉去，我都真係覺得呢個要改善嘅。好，去到最後咧，我就希望大家可以俾個數字啦。1咧就代表你滿意嘅，0咧就代表唔得唔得，咁我可以提翻我一啲嘅建議，咁睇下下次可以點樣改善。咁另外就係再可以提一提咧，下一次有啲咩嘅題目可以咁樣嘅形式去傾偈。好啦，我睇一睇個聊天啊，喂，大家真係唔識得回應㗎，係咪啊？因為你哋知道嘛，對住個鏡頭自己喺度噏嘢咧，我有時覺得我同我啲重症精神病人都差唔多，自己喺度自然講嘢，講都唔知講咩，講極都好似冇人聽，好似對住埲牆咁樣講嘢。佢哋真係嘅可以對住埲牆講嘢，我而家就係做緊呢啲行為啊。好啦，起碼我都見到iPhone 多謝你啊嚇，有隻手掌，咁我就知道你嘅支持。好，我首先咧我就分享一下我揀咗出嚟嘅一啲嘅容易同大家交流嘅一個題目啦。睇下先，跟住咧我就設定咁樣嘅，然後分享。嗱，大家如果而家見唔到有文字畫面嘅話咧，就代表嗰個聯絡可能有啲問題。iPhone 你係咪想有嘢講咧？因為你一路舉起隻手，舉手嘅意思就係你想發言，定係你只係想 say hi 咧？如果你想發言嘅話咧，你可以留言嗰度話俾我聽㗎。我見到啊，見到你舉手啊，iPhone。咁我將你個手放低啊嚇。咁如果你再舉手，就代表你想講嘢。如果唔係，我就假設你撳錯掣。OK。好，嗱，而家咧我就分享咗個畫面出嚟啦，咁裏邊咧就有好多嘅唔同嘅題目咧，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去探討一下嘅，係啦，咁有啲可以過得好快，有啲就慢慢嚟。咁我先講下咧，喺我有一個視頻裏邊咧係講心碎聲嘅，因為前特首嘅女兒梁齊欣啦，佢33歲嘅生命結束咗啦。令到我有感而發，因為好可能佢係有情緒病，但係其實未必可以揾到事實嘅真相，究竟佢嘅精神狀態係點樣？但係都係咯，你哋睇咗視頻就知，當中佢講咗一句原來佢心碎嘅時候咧，所發出嘅尖叫咧係冇聲音㗎。我示範一次俾大家睇。真係好想喊啦，喊出嚟，嗚嗚嗚咁樣，嗚到最後咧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我踢到個鏡，唔好意思，喐你啦。係嗰種飲一咧，係吞咗落去，但係你依然係眼淚滿臉咁樣流出嚟嘅吓。我曾經試過一個咁樣嘅一幕，畢生難忘。因為我自己媽媽係意外過身嘅，意外過身就係撞到流血過身，係咁樣，痛到好，嗰陣時十四歲啊，好記得呢啲情況，喊唔出眼淚出嚟噶，咁平靜咗幾個鐘頭之後，肚餓噶嘛，會食飯啦，食飯嘅時候咧，啲眼淚你哋知唔知係咩味道啊？
鼻水倒流或者眼淚倒流咧，你去翻喉嚨嘅時候咧，係有啲鹹鹹地嘅，鹹鹹地嘅。嗰碗飯係白飯啊，鹹嘅啲味道。誒唔講咁深啊，如果咪一開始有情緒嚟又唔係幾好。係啦，咁阿齊欣佢講就係佢尖叫，佢覺得好想世界上可以有人聽到佢嘅聲音，可唔可以有人聽一下咧？淨係聽一下咧，佢嘅心裏邊嘅聲音咧，冇係啊，換嚟嘅只係標籤啦、冷漠啦，或者忽略啦，或者被指責啦嚇。咁呢啲喺視頻內容同大家分享咗嗰個心理狀態，但係點都好啦。俾我嘅感受好大，咁所以我就做咗嗰個視頻，咁都又收到一啲嘅回應啦。譬如 Siri，我有時讀大家個名，因為你哋係公開出嚟噶嘛，公開咗你哋嗰啲嘅信息喺 YouTube 裏邊都預咗係公開，所以喺呢個保守秘密嘅原則之下咧，就唔係咁大壓力嘅。咁啊，講一講咧，係啲乜嘢啦？如果個視頻真係睇得唔清楚，我會讀出嚟啦。呢個視頻聽到我喊，多謝你，感覺有被人理解嘅，我就係極度偏心嘅環境之下咧成長嘅，我係最乖嘅嗰一個，亦都係喺屋企裏邊咧最唔被重視，仿似係透明嘅一個人，所以佢會Siri 呢個人咧，Siri 呢個人咧會更加去擁抱自己咧，將所有嘅愛咧先留翻俾自己先，係啦。我就覺得重男輕女啊，因為有啲人用咗呢個字啦，呢個情況啦，又或者屋企嘅人唔知點解係真係好偏心。其實喺心水星嗰個嘅視頻裏邊咧，有講到點解會有偏心呢樣嘢，同即係人同人之間嗰個嘅關係，我哋叫嗰個緣咧，係真係唔同嘅。自己生出嚟嘅仔同埋阿女，可以真係嗰個專注嘅地方咧係好唔同嘅。阿仔即係你中意嗰個嘅細路咧，佢做所有嘢咧喺你眼中咧，佢屙嗰嚿屎咧，你都會覺得都好可愛喎嚇。你唔中意嗰個咧，佢遞杯茶俾你咧，你都會嫌佢喂熱㗎，係啦。總言之就係喺生活上，你會感覺得到你唔係被偏心嗰個，但係被偏心嗰個咧反而冇啊，正常咯，佢都係咁對你啫，係嘛？你關咗留言功能？唔係嘛？啊，有人提醒我吓，佢話我關閉咗嗰個留言嘅功能，唔好意思啊。我而家因為講緊呢個咁感動嘅故事咧，我又走入去控制台咧，我唔知我點樣去控制得到，算吧，留唔到言，大家心領神會。我陣間再搞下，我真係唔係好知留言功能係點樣去做啊？係喎，真係搞唔到喎。嗯。咁你又可以提到我關咗呢個留言功能嘅，不如我講埋呢一個，我陣間俾一個小息大家，咁我即刻去改善一下，好啊，咁就唔會斷開咗啊吓。咁如果你想留嘅言咧，先記喺個腦海裏邊。咁我對於阿 Silly 呢個嘅回應咧，我第一就係喺你嘅文字裏邊，我真係咁樣回應佢嘅。喺你嘅文字裏邊咧，我都感覺到嗰一份酸啊，自己係最聽話嗰個，最聽話嗰個，但係冇俾人重視，而且即係當你唔存在咁啊！可以做啊，唔好意思，又踢到個，可以做啲乜嘢啊？Silly，抱一抱自己啦。我哋人生咧有三類嘅事件，三類嘅事件，我本來想叫大家攞紙筆嘅，三類嘅事件記低啦。第一類自己嘅事，第二類他人嘅事，第三類天下嘅事。三類事件裏邊，只有第一類我哋可以控制，我哋可以期望，我哋可以擺努力落去而有回報噶。第一件事係乜嘢啊？自己嘅事啊。他人嘅事就係你望住嗰個人，你對住佢，你旁邊嗰個，你身邊經常出現嘅嗰啲人，就係他人嘅事。佢哋嘅事，佢係要偏心，佢係要搞到
兄弟姊妹之間有爭鬥，佢係不惜一切，佢都要行呢一條路嘅人咧，佢唔會想你去改變佢噶。而我哋亦都要接受咧，冇人改變到我哋自己，係咪啊？我又點可以改變對方咧？第三件事，天下嘅事，更加我哋無能為力啊！成日都講邊個痛邊個改，喺呢件事裏邊，你痛啊，你受到不公平嘅待遇，你亦都文字裏邊啊有啲唔甘心，就對自己講，愛好自己。你將偏心嗰樣嘢，你用出嚟，你將負面嘅呢個行動，人唔應該偏心嘅，應該公平嘅，冇公平呢樣嘢就偏心，你去偏心偏喺你自己身上咯。你乜嘢人都唔愛，你獨愛自己，呢個係咪偏心啊？仲要愛得痛快，愛得狠，愛得徹底，愛得義無反悔啊！我都係咁走過嚟啊！如果要喊嘅就喊下啦，我成日都講吓，情緒係要宣泄出嚟嘅，咁樣先好啊。係啊，改變唔到人哋，改變我哋自己。天下嘅事我哋唔管，我淨係管好我自己嘅內心。好，下一題。咁樣先係有節奏啊！如果唔係喺同一條題目裏邊咧，我其實可以去發揮30分鐘或者1個小時嘅。好，咁啊講下，因為有啲你睇到上面啲嘢。好，Nam N-A-M 呢一位朋友咧，佢亦都喺深水星嗰一段片裏邊咧講到啊，我又讀下出嚟咯。我從細到大咧，都係過住偏心嘅父母對待，咁樣去長大嘅。出嚟社會工作咧，亦都遇到上司咧偏心，上司嘅同埋不平衡嘅對待，我諗係唔公平啦。好，我繼續讀啊。我冇去討厭任何嘅人，我唯一嘅處理方法咧係唔同佢哋為伍，唔入佢哋，唔埋佢哋堆，係啦，應該係咁嘅意思啊。繼續脫離佢哋，走一條獨立嘅路。辛苦一啲，但係換嚟嘅係開心同埋自由，又係處於一個不公平。所以我哋，如果你係仔女，你經歷過呢個事情，冇得好講，冇得好講。但係如果你而家係父母，我哋真係要留意你有幾偏心啊！原來偏心係影響仔女嘅一世嘅，愛心咧係可以療愈同埋去滋潤佢一世噶。冇呢一份父母嘅愛，需要一生去療愈。Silly 係咪啊？啊，好啦，阿 Lam 啊，Nam 唔係好識發音。有個路過嘅人，有時我好中意大家咧留言嘅時候咧，有啲人咧會搭嘴嘅喎，都幾好啊嚇。咁啊，搭下嘴咧就係俾好嘅意思，就係我哋去睇我哋嘅社會咧，應該係有多元嘅，可以俾唔同人俾意見。另外咧就係搭嘴嗰啲人咧，其實可能你嘅文字咧都點中佢一啲痛啊。Kitty 咧就咁講喎。我有同感，但係我覺得咁仲好啊，因為我唔使養佢啊，少咗啲麻煩。Kitty 嗱，喺呢幾句說話，我唔使養佢啊。我冇用情緒去讀啊。如果我用埋情緒去讀咧，可能仲更加澎湃啊。但係我唔用情緒就係較為客觀啲啦。可能人哋唔係咁嘅意思咧。我唔使養佢啊，少咗啲麻煩啊。咁即係 Kitty 應該係下一代嘅，佢唔使養上一代啊。我假設上一代係指父母啦，係嘛？Kitty 你好把炮喎，起碼你袋裏有錢先啦，係咪先講得出呢句啊？如果唔係啊，我就會講，我都希望佢留翻啲，我都希望父母留翻啲俾我啊。好啊，Kitty 恭喜你啊！起碼你財政都接近獨立，你先講得出呢一句啦。另外咧就係我回應咗 Kitty 嗰句說話係乜嘢咧？啱，每樣嘢都有因果啊，每樣嘢都有因果。上一代我叫父母啦，假設父母佢咁樣做嘅話，其實佢要孭呢個因果。唔好怪仔女唔孝順，要去睇翻自己為仔女做過啲咩事。唔係人人
都係坦誠一片，不論你點樣刀插佢都好，佢都係留喺你身邊，都係愛你。如果真係有呢一類型嘅人咧，其實嗰類型嘅人都幾抑壓自己啊。咁所以唔養佢係你嘅決定，係你嘅選擇，亦都係你嘅修行。聽多一次，係你嘅修行啊！佢得唔到你嘅供養，係佢嘅因果。你嘅修行係乜嘢咧？就係他朝我哋都會老啊，邊個嚟養啊？血脈嘅關係都唔能夠支持到有人去養佢自己。你期望呢個社會隔籬嘅鄰居啊，某人會捐錢嚟養一批需要被資助嘅老人家咩？呢個係修行。修行嘅意思係咩咧？就係想唔講你啊吓，某個家族佢上一代做咗呢啲嘅嘢，下一代受呢個苦，下一代因為呢一種嘅怨氣委屈埋藏喺心裏邊，我又咁樣對翻下一代，嗰啲婆媳關係好多都係呢啲問題啊！奶奶當其時以前做新抱，佢少女嘅時候，佢受幾多委屈啊！佢而家可以擔任奶奶嘅角色嘅時候，佢將以往嘅嘢全部卸出嚟。大家成日都話講唔係好明啊，咩叫隔代遺傳或者情緒嘅我哋叫做糾纏啊，就係呢一樣嘢。每一個人經歷過嘅事情，個修行如果能夠再究竟、再到底一啲嘅時候，你就知道再係咁做嘅話，其實就好似我個視頻裏邊，我上一次分享喺森林和原野嗰棵樹咧，被纏繞。你知唔知嗰一啲纏繞物咧，其實有啲名嘅，我唔記得咗啊。一棵樹裏邊，如果俾一啲嘅樹，俾一棵直幹嘅樹，俾其他攀藤嘅植物咧纏繞住佢。點解佢要纏繞啊？佢吸取佢嘅營養啊。點解要吸取營養？因為佢若嗰棵嘅纏繞嗰棵我叫蘭藤植物啦嚇。蘭藤嘅植物佢要靠棵樹去吸收營養啊。當棵樹一路老去嘅時候咧，佢吸到盡嘅時候咧，棵樹會點啊？枯乾啊，或者容易有病啊。啲樹都會有病噶嘛。咁佢最終咧，棵有病嘅樹咧，佢會容易可能大風之下佢就倒塌啦。你估嗰棵蘭藤嘅植物佢可以生存到咩？點解佢要蘭藤啊？因為佢要爬上去咧，吸收陽光啊！你哋有冇讀過亞馬遜森林嘅地理課㗎？突然間心理課變咗地理課，但係我又覺得講得好精準嘅呢個比例，讚下自己先啊！當棵樹冧咗嘅時候，攀藤嘅植物都唔能夠生存，呢啲叫唇齒相依嘅人際關係啊！你同鄰居唔係，但係父母之間係最密切。但係竟然嘅緣分咧，唔係善緣咯，嚟咗今生。若然唔將呢啲爛藤嘅嘢，我哋扯開佢，分開佢嘅話，其實個問題係會繼續去存在，繼續留俾下一代。呢個奶奶教識佢新抱咁樣做，個新抱第時做奶奶嘅時候，佢又會用一啲類似嘅方法，佢唔照板煮碗啊，照碗煮吧。佢唔重複 exactly 一樣咧，佢都重複90%、70%、60%、40%，夠死啦，係咪啊？諗一諗自己聽過啲嘅婆媳關係嘅故事啊。有時我都想講我自己工作上嘅個案啊。咁由於守秘密呢個原則咧，有時都唔可以經常攞。但係我相信喺鏡頭前嘅你哋都聽過你啲姨媽姑姐講婆媳關係嘅嘢，係咪啊？可能你都經歷緊，又或者你屋企人都有陣時阿細妹啊家姐都會講俾你聽，佢出嫁之後嗰種嘅生活係啲咩情況。好，補充一句啦，我哋有呢啲嘅遭遇，都係我哋嘅修行啊！你望一望，望大隻眼，你望下人哋嗰啲嘅家庭，可以家和萬事興啊！我有個視頻講呢樣嘢，點解啊？點解我只有鬧到屋企嘅家臣都趕走咗？點解？呢啲就係嗰種嘅糾纏要放低啊！係啊，所有嘢都係有因果嘅。咁回應翻阿南。
攬嗰句説話啦。佢話啊，佢要走一條自己獨立嘅路，佢唔再同佢哋埋堆啦。如果喺血脈上可以分得咁清楚嘅話，我相信你好理性，亦都可以唔擺好多感情喺上面。咁如果係做得到開心嘅話，呢個冇問題咯。我只可以咁講，係啦。咁嚟緊我啱啱拍咗一個視頻，我未剪好嘅，就係關於原生家庭。到時我哋可以再深入啲去探討呢一樣嘢。好，完咗呢個啦嚇，我哋又跟住又落嚟啦，睇一睇先。由9點半到而家30分鐘，只係答咗2條問題。不過因為今日係第一次，咁之前有一啲嘅準備工作要同大家講啊。被 boss bully 啊，bully 即係霸凌啊，欺負啊。我揾唔翻嗰段説話，但係我都好想喺呢一度咧講下。佢嘅意思我記得嘅，喺嗰個嘅回應裏邊咧，佢話老細咧成日都針對我嘅，影個印咧又及住我，影咩啊影咁樣，即係去做用嗰個影印機啊。一陣間有啲我相信針對咧就係佢講你或者批評你係唔到位嘅。咁你先覺得佢針對你。如果佢講嘢係有 point，你真係做錯嘅話，咁你會覺得哎呀唔好意思啊，係嘛？咁所以我覺得佢咧係佢擺明咧就刁難你嘅。我有呢個假設先啊，因為佢嗰段説話我揾唔翻啦。好啦，咁啊講好多呢一啲嘅例子啦。總言之咧，翻工就好唔開心嘅，每日都要遇住佢。但係你又諗下喎，你一日8個小時要翻工係咪啊？咁如果佢係 boss，佢真係咁唔中意你，覺得你冇用，阻住晒，請你都唔知做咩。咁佢而家呢個經濟之下唔會做慈善噶嘛，咁佢可以炒你喎。咁做咩佢唔炒你咋？係咪啊？或者佢逼你離職，唔使補水俾你都，總言之就老細唔中意同事咧，唔中意職員咧，係可以有好多方法令佢走嘅，係咪啊？咁你咪轉一轉個念頭咯。點解有個人咁經常注意你，就算你做些少些微嘅事，佢都可以睇得咁清楚咧？其實佢唔係專心佢嘅工作啊，佢將好多嘅專注力咧擺喺你嘅身上啊。點解啊？因為你吸引咯。我假設呢一個係女士啊，boss 係男士啊，咁樣容易啲大家再深一層去諗。因為你吸引咯，因為你特別咯，因為你與眾不同。喺佢眼中，你就好似係一粒明珠咁樣，你去到邊都係咁光，咁佢咪淨係睇到你咯。咁你話佢針對你，即係佢唔係對所有人都係咁啦。佢眼中冇其他同事啊。咁你咪將呢個 boss 當成係佢暗戀你咯。你諗下啊，每日8個小時翻工，對住一個暗戀自己嘅人，你係咪都覺得心花怒放啊？另外你都會覺得我有吸引力。大家同唔同意啊？俾個獎自己去諗呢一啲人係啊。如果唔係佢，佢都可以要你停唔做唔請你都得啦，係咪啊？好可以嘛？咁我哋繼續啊，因為仲有好幾條我想碌上去，已經有4頁啊，未講晒。好，跟住咧喺 projection 嗰個嘅視頻裏邊啦，即係 projection 即係我有上集同埋下集嘅。咁 projection 應該係上集講緊投射，投射有3樣啊，你記唔記得啊？唔記得睇翻個視頻啦。簡單咁講，我唔知我而家噏唔噏得出嚟啊。第一樣嘢咧就係你講乜其中一樣啦，個次序唔記得。絕對性反對嘅，你講乜嘢佢都話錯，唔係咁噶。明明咧個門口係可以行嘅，錯啊！呢個門口行唔到嘅，要行呢個門。其實可能重複緊你嘅意思。另外咧就係忽略性嘅投射咧，就係你講完一樣嘢，佢左耳入右耳出嘅。都唔係好記得你講嘢，但係之後咧就會怪你，你做咩唔提我啊？我唔係講咗啦咩？你唔好咁講啊！你真係講咗，咁即係你俾你壓力我啦。好，仲有一種嘅投射咧，就係將你做嘅嘢投射咗俾佢，唔係我喎，係你喎，類似係啦。唔花時間再去詳細咁講啊，大家睇翻個視頻。好啦，喺呢一個嘅視頻裏邊嘅題目咧，就係點樣去認清一個人啊？當我哋去睇嗰個人，佢點樣去對人嘅時候，其實你就睇緊佢係一個咩嘅人咯。舉一個例子啦，夫婦鬧離婚啦，
咁通常最信任嘅時候先結婚噶嘛，離婚就係最最唔想見到佢嘅時候就想離婚，唔係一定佢差嘅，只唔知就每日我唔想對住呢個人，係啊，跟住咧就有咁樣嘅事情發生咗，咁樣嘅事情唔開心，係啦，就係唔想同呢個人再生活，咁所以就想離婚。離婚之後咧，有啲夫婦咧係反目成仇嘅。離婚之後咧，有啲夫婦咧係生死不相往來，更加有啲咧就係希望你活得比我痛苦，希望你有報應啊。OK，好啦，如果你發現嗰對離婚嘅夫婦咧，佢哋都仲可以好友好、好友善，咁你就可以睇清呢一個人或者呢兩個人佢嘅本性。如果能夠對一個自己憎恨、唔喜歡、唔想再同佢生活嘅人都可以保持嗰種友好嘅關係咧，你就可以睇到嗰個人個品性咧差極都有限咯。若然唔係喺大家最甜蜜嘅時候，其實往往你睇唔清嗰個人係點。咁所以，唉，有時聽一啲夫婦婚姻輔導裏邊去講佢哋自己分家產啊，呢樣係你係屬於你，呢樣屬於我嘅時候，其實真係可以睇得出冇感情，係無情無義咯。好，咁所以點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要睇清一個人嘅時候咧，其實就可以從呢一啲嘅地方咧，就去睇到佢點樣去投射人哋，去睇人哋點去對嗰個人，尤其是佢一啲唔中意嘅人嘅時候，我就你可以睇到佢核心嘅人係點咯。咁所以喺下一個嘅所以 boss 如果真係欺凌你嘅時候，你轉念佢愛慕你啊，係啦，咁你個心又和諧好多啊，係咪啊？佢越鬧你咧，你就越覺得啊呀，好啦。另外咧，有啲人咧就提一提我，因為我喺個視頻裏邊下一個提問啊嚇，有幾個都類似咁樣嘅建議嘅，話咧不如你成日拍攝嘅時候又話凍啊，又流鼻水啊，唔該你着翻多啲衫啦，自己照顧好自己嘛，咁樣跟住又話你有啲單薄啊咁樣。呢個少少嘅回應啦，因為我唔係要夾硬要大家接受我嘅處境啦，但係我想講下我自己嘅，因為個咪咧，係啊，我平時有個咪仔咧，黑色嘅夾喺呢一度噶嘛，個收音咧，因為舊式啊，咁又要就住個咪，同埋我嘅冬天嘅衫咧，全部都係線水嘅，因為會落雪噶嘛，即係有少少 polyester，即係嗰啲膠質嘅，好似雨褸咁樣，咁所以咧收嘅聲音咧成日都咔咔咔咔，好似咁樣，係啦，會有呢啲摩擦聲啊，咁又收得唔清楚喎。如果要調個咪，冇可能啦，即係喺戶外做唔到呢啲嘢。另外就係我都唔識呢啲技術咧，咁所以成日就住個咪咧，就要係一件薄薄地嘅衫咧，先可以掛得起嗰個小咪咯。咁所以咧呢個我再改善一下啦，咁起碼唔好喺大家面前打乞嗤先嘛。咁但係我擺呢一個嘅回應出嚟咧，就係我覺得好窩心。着翻件衫啊！你諗下，你人生裏邊邊個人會提你着翻件衫啊？邊個提你？你夠唔夠飽？夠唔夠暖啊？攰唔攰啊？有冇湯啊？邊啲人啊？真係真正關心你嘅人啊！其他人關心我，曾經都有呢啲咁嘅寫低嘅狀況嘅。通常人咧，通常身邊人咧都係會關心你。哇，搞啲咩啊？最近飛黃騰達飛得幾高啊？飛得幾遠啊？但係真正關心嘅人咧，係會講你飛得攰唔攰啊？如果攰嘅時候，你唞唞啊，或者你翻嚟我呢度啊，休息一下，你碗湯你飲，着翻件衫添啊，就係呢一啲人情咯，嗬，冇錯。咁所以咧，有啲人傻傻地咧，唔會問你，喂，你而家點啊？撈得掂唔掂啊？賺幾多啊？咁樣咁呢啲之外咧，
好似我呢啲傻傻地啊，着翻件衫啦。係啊，好明白啊，嗬。下一，睇一睇先。其實咧，如果你哋識得 Zoom 多啲嘅技巧咧，可以話俾我聽，點樣可以顯示好快咁樣揾到出嚟咧？究竟點樣顯示嗰個嘅信息啊？都唔知點搞啊！本來話想靜3分鐘啊，咁但係又好似好無聊咁樣，令大家白等3分鐘。都係我唔好嘅地方，我寫低佢啊。message。我要揾翻出嚟。其實我就唔知自己搞到啲咩。好，不如繼續啊。係啦，咁我就可能天意啊，令到我專心去做我今次呢一個咁嘅形式嘅 Zoom。好，都係喺 projection 嗰個嘅視頻裏邊啦，亦都有人提喎，有個叫 MC Joko 啊。嗱，呢個咧就係俾 Super Fans 啊。琴晚我整咗個點樣去用 Zoom 同埋點樣俾 Super Fans 嘅。我覺得我呢個係造福全世界嘅，因為大家俾 Super Fans 唔係淨係我噶嘛，大家用 Zoom 嘅話，你就同整個世界可以視訊聯絡啊。尤其是你唔識嘅話，如果你識嘅話，就唔需要睇我嗰個視頻。都冇咩博主會叫人哋唔好睇佢個視頻㗎。唉，呢句又講咗收唔翻。好啦，講下 MC 講咗啲乜嘢咧？除咗佢真係實際咧，打上俾我之外，雖然佢講啦嚇，雖然你睇來很像傻傻地，但我覺得完全係很有純真的童心，也喜歡你內心的分享，希望能夠認識你，跟你聊天。係啦，佢喺裏邊咧，我點解又要講呢一個嘅短信咧？第一，佢有一個先見之明，佢對於精神狀態嘅分析係獨對而係準確嘅，因為佢揾得出我係傻傻地。唔係你哋講㗎，最近我真係發現有幾個人都重複呢3個字啊，咁所以我接受啦。我發現自己有呢個特色。好，咁咧純真等等嘅嘢咧，就係你個人嘅睇法。我哋對於人哋嘅信息表示出嚟咧，如果大家聽過冰山理論咧，就係最容易理解咧，就係海底有幾深咧，我哋唔知，但係頂層我哋睇到嘅冰山咧，其實真係唔係冰山嘅一角咯。所以大家睇到嘅傻傻地咧，可能呢個人仲有其他佢嘅素質嘅，例如單純啲啦，例如佢講嘢比較直接啦，因為簡單直接咁樣去表達自己呢啲先係傻啊嘛。咁另外傻人有傻福啦，傻人容易被騙啦。咁所有嘅嘢咧，都可能會引發我哋對嗰個行為咧，佢一啲嘅出嚟嘅性格，我哋就會咁樣去定格傻，其實代表乜嘢咧？咁喺呢個信息裏邊咧，可以講係對我嘅一個評語啦。咁呢個評語咧，我聽落咧，你睇下我笑嘅，咁所以我係接受同埋傻都有幾好啊，傻都有傻嘅福氣嘛，係咪啊？但係如果有另一個人，佢同樣聽到你傻噶，你做咩鬧我啊？跟住兩個就喺度鬧交嘅話，咁你就會睇到同一句嘅説話咧，原來對唔同人有唔同嘅 interpretation 啊，即係個演繹啊。咁呢個一陣間我都會再講下，究竟點樣看清一個人？我咪俾咗一條 formula 大家嘅，係啦，大家有差唔多一半嘅人咧都覺得唔明白，有一半嘅人咧覺得好好啊。一陣間再講。好嗱，呢一題咧，我哋又停一停呢一度啦。因為我個鐘咧喺我右手邊埲牆呢一邊，咁我哋見我就間唔中望下呢度，係，其實我前邊呢度都有個計時器噶嘛。好，呢句說話咧，我請大家再睇一睇後面嗰兩句。我講呢樣嘢出嚟，你哋而家試下忍住唔好笑啊！但係真係好認真嘅。佢話咧，希望能夠認識你啊，同你聊天啊。喂，大佬，識多個朋友唔係唔好，但係當咧。最勁嗰個嘅視頻咧係乜嘢咧？就係我50歲，我冇朋友。其實我嗰個人設咧，即係我嗰個形象出咗嚟咧。因為呢個視頻咧，我發覺大家對我嘅形象咧就係你喜歡孤獨，但係你又享受孤獨，你懂得 me time 嘅好處，你唔願意咧將時間虛耗喺一啲冇價值嘅社交上面，啱唔啱啊？
而家咧更加斷捨離，我冇朋友。喂，大佬，如果我答應你，MC，雖然你打賞咗俾我，唔知你會唔會有機會睇到我呢一次嘅回應？我會坦誠話俾你聽，喂，我嘅形象就係冇朋友啊嘛。咁你而家又話，我好想認識你，同你聊下天咯。咁如果我答應你，因為你打賞咗啊嘛，係嘛？係咪好實際啊？得咯，咁都要收得人哋呢份錢，都要有少少付出噶嘛。我真係答應你啊，約你啊，喂，你幾時得閒嚟德國玩，或者我翻香港嘅時候同你飲杯茶啊咁樣，咁就打破咗我呢一個形象嘅設計啦，係咪啊？咁唔好意思，我而家走嗰條路咧係孤獨的50後。所以我答唔到你啊！我喺視頻嗰度，唔係我喺嗰個短信留言，即係嗰個留言框裏邊咧，我都唔知點答你，我只有講一聲感恩。另外我仲有一句嘅，我冇 copy 俾你睇，感恩我哋遇上大家，係啊，咁所以唔需要再點樣去交新朋友啦，我哋不嬲都識噶嘛，係咪啊？好，跟住我放大少少啦。好啦，咁大家咧有啲好有趣嘅一啲嘅情況俾我睇嘅。譬如話 Timothy 咧，佢就話我俾個 super fans 你。咁其實如果大家能夠成功做到咧，就會根據你嘅地區，佢係英鎊啊。咁我諗佢係嚟自英國啦嚇。咁就2.2磅。唉，其實呢個數咧係唔多嘅，但係都唔少。唔少嘅意思就係對我嚟講嗰種嘅鼓勵真係打從心底裏邊出嚟。咁另外就係或者係唔知道原來有人睇完我嘅視頻係會覺得有呢個價值喺度咯。咁錢多錢少咧，睇下你點做。能夠賺得多錢咧係你本事，能夠因為少錢都好似我咁開心係我嘅本能。我本能就係感恩，感恩有人識欣賞自己。你問下你自己嗱，你哋問下你哋自己，問下，唔好意思，又出現一隻手指啊！你哋問下你哋自己，如果有人欣賞你，仲係用價值去欣賞你，就唔係口頭做得好啊，價值去欣賞你嘅話，你心裏邊覺得點啊？你老闆話要加你人工，因為你做得好，唔係因為我啲錢都唔知點使，因為你做得好，或者俾你獎金，你嗰份係一種認可啊，係咪啊？比起每個月收取嘅人工，你用時間去交換出嚟嘅人工咧，係有唔同噶。咁跟住咧，仲好笑咧，就係 Timothy 做完呢樣嘢之後咧，下一個咧又話俾個 super fans 我，佢真係 kick 個心形咧，就送俾我。咁後尾咧，Ann 定係其他人咧就會講：喂，究竟 super fans 係咪指呢個啊？然後咧又有另一個人接住落阿 Karen 呢個人咧，又打賞，跟住又俾個 fans，跟住自己打緣分，呢啲全部咧其實喺 YouTube 嗰度係可以做嘅。我又覺得我自己都會嘅。我見到人哋嗰啲視頻真係用心去拍攝好嘅話，其實原來想少少咧係可以令到嗰個 YouTuber 咧有嗰種嘅原動力。當我知道係咁嘅話，我點解我有能力可以啦？幾蚊嚇咁當係請杯咖啡，我都覺得係撒一啲嘅種子。記唔記得嗰棵樹之所以倒塌啊？因為佢哋嘅惡緣啊，唔好嘅因繼續喺度糾纏，因為唔好嘅果喺度糾纏。咁但係如果係善果嘅話，你撒出去嘅就會自然會翻翻嚟，係用唔同嘅形式翻翻嚟。好啦，咁跟住咧就再去回應一下呢一度。我碌得快啲係我自己方便睇。好，呢幾個嘅提問咧都係同一個嘅視頻咧，即係講下集啊。下集咧就係我講咗一個嘅方程式出嚟係點嘅。咁啊又講下啦喎。當我唔知喺裏邊係咪提咗抑鬱症嘅嘢咧？其實有唔同嘅視頻我都有講開抑鬱症嘅。咁佢就講咧，Sandy 問我Cindy 我以為 Sandy 姓楊嘅呢位觀眾咧就問我點樣改善抑鬱症？係啦，我自己個回應咧就咁嘅，諗一諗，諗一諗，當你冇抑鬱症嘅時候，你生活嗰個模樣係點噶？你個態度係點噶？
諗一諗你自己會做啲乜嘢，然後就用呢一種模樣同埋態度咧，去活出今日嘅自己。冇抑鬱症嘅人，你哋哎呀真係唔好意思講，開唔到個冇抑鬱症嘅人，你哋會假設咧，你有假設有抑鬱症嘅人，如果佢冇抑鬱症嘅時候，佢嘅行為應該係點㗎？笑咯，開心咯，從心裏邊笑出嚟嘅開朗啦，做一啲自己中意嘅嘢，同埋唔會咁多負面嘅睇法，啱唔啱啊？咁咪叫自己啊，今日盆花死咗喎，我攞盆花出嚟，盆花，誒，盆花謝咗喎，啊，多謝你過往呢2個禮拜嘅陪伴啊，多謝你，咁就唔會因為盆花死咗你就，真係可惜啊，買咗盆花真係咁渣嘅，得2個月就玩謝咗嘅，咁係咪啊？你去叫自己我會係正面嘅，如果我冇抑鬱症咧，我就可能會去個短嘅旅行去慶祝下，咁你就準備呢個旅行。半年之內，你準備一次俾自己去享受啊！我冇抑鬱症嘅時候係咁樣，係呢個喺心理學裏邊咧，我哋係從個結果咧推翻佢之前嘅行為。我哋希望有一個咩嘅結果，我哋做嗰個結果出嚟，咁而去推翻佢一啲咧之前去累積相反嘅結果，累積抑鬱嗰種行為。點解抑鬱就係成日可能唔可以講人人啦，我自己總係啲事情從負面嘅角度去睇。另外唔想去真實面對自己，當冇事。但係原來嗰種恐懼同埋抑鬱，如果我哋將佢放大出嚟、公開出嚟咧，抑鬱同埋恐懼咧，再冇力量。當佢冇力量嘅時候，就影響唔到我哋平時嘅生活咯。明嘛？咁所以我想係點可以咁做？不過我自己因為我都係呢一方面嘅專業啊，因為我要講專業就係我自己都要做，唔單止我有病，我都要去幫人，好正規咁樣去幫一啲抑鬱症患者咧，去點樣度過佢好抑鬱嘅階段。我講所謂嘅專業就係，可能佢喺法律上邊咧，佢係被要求咧係要接受治療啊。咁所以我所要做嘅治療咧，係要寫得好清楚，真係對症下藥，針對佢嘅病徵，我會有啲咩嘅行為啊，認知上嘅治療啊，用乜嘢嘅方法去做啊，用咩理論去擺喺佢呢一個嘅病人身上咧，係一啲法律嘅文件咧，需要需要將佢 file 嘅。咁所以可以有一啲嘅情況咧，就係唔可以用我頭先嗰種方法啊！你自己想象你活得好就得啦。如果你唔去到呢個 no return point 不可折返、不可逆轉嘅階段咧，你就做我頭先首先講嘅嘢。但係如果係唔得嘅話咧，醫療同埋治療係需要嘅，亦都唔好抗拒咯。咁跟住咧，又有路人喎喺當中有回應嘅喎。多謝你嘅分享啦，我覺得咧，你即係當啦，你嘅抑鬱症咧，其實係一個上天俾你嘅禮物嚟嘅，因為你嘅專業啦，同埋憂鬱症咧，係令到你更加懂得點樣去理解同埋幫助呢一啲嘅人士。加油！呢位係姓陳嘅，俾我嘅一個回應啦嚇。咁你知唔知我點樣回應佢啊？啊，呢個路人啊，無端端又加一句説話，上天俾你嘅禮物，我想講，可唔可以有第二份？可唔可以俾個第二份啊？咁我首先讚賞呢位姓陳嘅觀眾啦。哇，當抑鬱症係一份嘅禮物嚇。咁我覺得有呢一個諗法嘅人咧，你嗰個思想咧，根本就係一個天使般嘅樂觀啊！天使啊！咁我如果接受你對我嗰個提議咧，咁我都要去感恩咧。其實上天俾咗我嘅呢份禮物啦，咁我就會貪心會問咧，我當都會問上天，上天，咁第二份禮物係乜嘢啊？攞完第一份禮物就要攞第二份禮物，你哋第時都醒啲啊，知唔知啊？上天，上天係冇嘢做唔到嘅，咁所以
上天，第二份禮物係咩？第二份禮物咧就係我同姓陳呢位觀眾可以同你遇上咯。我相信呢個係第二份嘅禮物。咁每一次我遇到低潮嘅時候，你就講一啲咁樣嘅提醒，係禮物。咁當我哋轉念咧，其實件事情係充滿感恩同埋開心，亦都好搞笑嘅。啊，咁喺我抑鬱症好嚴重嘅時候咧，我繼續回應下，我幾乎咧放棄咗一切啊，但係唯獨是我自己嘅工作咯，我堅持翻工，喊住咁翻工，翻到公司見到同事就唔喊，突然間辦公室靜晒冇人咯，繼續喊，唔係有病人咩啊？就係啊，但係亦都係因為呢一份工咧，令我嘅生活係繼續有秩序咯，而唔係冇任何寄託。咁所以份工唔係單單賺錢俾我養活自己，而係去支持我過呢一個嘅低谷咯。係啊，好多人都問點解，係咯，每個人嘅抑鬱症有啲唔同嘅，咁我只可以簡單，我只可以講到呢一度咯。其實當中背後仲有好多事情發生嘅。點解我可以差唔多康復又發作咧？第二次嘅衝擊更加令更加痛啦嚇，係啦。你知唔知嗰種痛係點啊？舉個例子啊，故事一講咧，就大家唔使瞓覺。嗰種痛咧就係擺埋埲牆，我呢度係一埲牆嚟嘅，擺埋埲牆嗰度，埲牆咧係啲石屎牆啊，唔係滑嘅，唔係冇牆紙嘅，係咁樣捽，拱到你塊面埋牆，跟住捽完之後你倒地之後咧揾隻腳繼續踩，我唔服氣。唔服氣，將你磨到變碎石，同啲碎石喺度踩，揾個鞋底咁。我只可以講，我還活着，我唔再投訴，我唔再埋怨啦，我還活着就夠啦。咁所以我哋有機會繼續見面咯，係好。跟住咧就再回應有位 Amy Chan， 咁我諗係女士啦嚇。非常咧，佢就講咯，非常咧值得深思啊！多謝你嘅分享，因為我最近咧被一個好朋友欺凌，我覺得非常之傷心。雖然係多年嘅好朋友，多年嘅友誼，但係我決定咧同佢疏遠啦。佢一直咧都情緒好唔穩定，咁樣嘅狀態。簡單咁講，就係好容易 stress，對屋企人語言暴力就見得多。對屋企人語言暴力咧非常之多，但係我今次咧都俾佢去欺凌啦，咁樣令到我想知道到底佢發生咩事咧？大家睇到嘛？成段嘅說話，佢問咗咩問題啊？我想知道發生咩事啊？Amy 問，我想知道發生咩事啊？一個佢被稱為好朋友，OK，我哋俾個定義，如果我同 Amy 可以有個直接嘅傾談咧，我就會問佢，你可唔可以俾個定義我知道咧？你所謂嘅好朋友係乜嘢啊？如果係你係 Amy，你點答啊？舉三個條件啦，心裏邊諗下，如果係好朋友係乜嘢咧？好啦，大家心裏邊諗到啦，我諗都不外乎嗰種互相支持啦、了解啦，唔使多講嘢嘅就可以有。好，呢個好朋友，我好想同大家又講一啲大家好似聽得明，好似聽唔明，唔好咁講。好，我知道大家會明白嘅嘢，但係我嘗試用言語睇下講出嚟係咪咁樣。大家所講嘅好朋友呢一樣嘢咧，其實係會變質嘅。舉個例子，一包嘅食物買咗翻嚟，佢有佢嘅過期日子噶。好朋友呢樣嘢咧，都有佢嘅過期嘅日子噶。如果係好好嘅朋友咧，去到你終老嘅時候就過期啦，係嘛？如果呢個朋友唔係好好嘅，係只係好朋友，可能
10年啦、20年啦、30年啦，過期啦。如果呢個朋友少咗個好字嘅話，可能2年啦。如果個好字變咗壞字或者頂唔順的朋友，咁可能3個月啦，係咪啊？我哋有一個嘅時段嘅，我哋有好朋友嘅時候，你要問自己，你能唔能夠接受個好朋友呢樣嘢係有限期咯？當我哋知道佢係會變質嘅，我哋只可以去好好珍惜佢未變質之前個情況。若果已經到咗一個時機，佢要變，佢要轉，佢要走，佢要同你關係疏遠，我哋要去接受。另外，相反咁樣去問下，有乜嘢係永恆不變啊？有乜嘢係可以如日月增長啊？感情唔會啩？你嘅錢財更加冇可能啦。呢一輪美股，呢一輪成個金融係啦，又唔講住呢樣嘢先係啊，一額汗啊！但係我都仲賺緊嘅。好，之後同大家講下財務嘅管理投資有乜嘢係恆久不變咧？我只可以講一樣嘢，就係我哋嘅年紀啊。過咗1年我就大1歲，呢個係一定。哎呀，唔好意思啊，我個大家聽唔聽到啊？我嗰個自動吸塵機咧，佢而家要掃地，我撳停佢先啦。哎呀，唔好意思，教咗咧，每日呢一個時間10點半啊，睇你哋係啦，就要吸一次塵嘅，係啦。好，翻嚟啊嚇，講到咧好感性嘅，我記得我自己講到邊？係啊，咁我哋嘅青春，我哋嘅時間係唯一與歲月增長。感情唔會，財富唔會，只有健康都唔會，啱唔啱啊？咁只有我哋嘅歲月，我哋嘅青春係不停咁增長。我唔用增長，用一個恐嚇大家嘅字，我哋嘅人生嘅壽命其實係由我出世之後就開始倒數啊，啱唔啱啊？倒數緊。咁所以如果我能夠去接受有樣嘢，誒，所有嘢都係無常，所有嘢都會係有佢轉變，只不過我哋眼睛睇唔到背後嘅因緣，但係我只係感受到呢個果。今次因為頭先一開始講因果，所以用呢啲字眼。我知道個結果出現啦，佢變質啦，難道你冇變咩？難道嗰種嘅大家生存嗰個環境冇變咩？佢屋企嘅環境冇變咩？係啊，咁如果你真係覺得你受唔住嘅話，邊個痛邊個改變？你痛你 stress，你覺得好難有出路嘅話，改啦，改咩啊？頭先有個再早一前嗰個嘅回應，點解我會咁樣？我想睇翻之前嗰啲，其實唔使烏低個身嘅，係用隻 mouse 咧就可以控制。係啦，之前有位朋友就都有，你睇翻我之前10分鐘之前講，我唔同佢為伍，我唔同佢埋堆啊，我有我自己過我一個生活。你要問自己喺呢一刻，當面對嗰一種變質嘅時候，你還能夠獨處嗎？你還有其他朋友嘛？你人生你真係覺得友誼係咁重要嘅話，你嘅人生到今日，其實你花咗幾多精力去建立友誼，定係你只係集中喺一個人身上咧？呢個我哋都要去諗。你係咁重視嘅嘢，我哋要去分散投資，啱唔啱啊？咁而家有一個變質啦，呢隻股票佢嗰個表現唔係幾好，咁你手上仲有冇其他？如果你冇嘅，咁你願唔願意獨處啊？睇一睇我50歲我冇朋友嗰個視頻，可唔可以接受？係我暫時唔知你個年紀幾大啦，但係我覺得值得睇一睇，可以喺裏邊希望有少少啟發啦，更加希望有啲共鳴。係啊，咁我對佢咧喺我呢一啲嘅回應咧，係我咁啱咧，我睇到個短信咧，我就馬上寫咗呢一個嘅回應。我如果對於頭先佢講成日即係呢個朋友啊嗰啲脾氣啊情緒啊咁難頂啊，對屋企人又差，而家連我咧都鬧埋啦。
人欺天不欺。你覺得佢 bully 我，佢用呢個字啊，Amy 用呢個字啊，哇 bully 我啊，而家即係欺凌我啊，人欺天不欺啊，我答你啊，你就係為自己而活啊。如果覺得自己係被欺凌，咁你就更加去愛自己咯。咁唔公平嘅，我假設你應該對佢好啦，Amy 係嘛？佢唔領你情啊，你聽日啊做乜嘢啊？愛自己，着件你中意嘅衣服，夜晚去食一餐你中意食嘅餐，去嗰間餐廳食嘢。夜晚瞓覺前再抱一抱自己先瞓覺。你同佢講，你同自己講，同全世界講，我愛我自己，少你一個唔少，有我一個，有我自己已經足夠。係啊，另外你講俾你自己聽，你值得被愛㗎，你係更加值得俾你自己去痛愛，得嘛？我走出我自己情緒抑鬱嘅時候，我覺得呢句說話支持咗我好長久嘅時間啦，好堅持啦，俾我係啊，繼續去啦，繼續落好。下一條呢個問題咧，亦都係下集嗰個人格構造嘅方程式裏邊嘅。咁啊，我 copy 呢一段說話出嚟啊，因為唔唔剪輯咁多啦。Nomode，當當佢講啦吓，當你喺5分46秒嘅時候話，我哋眼中嘅別人一定係真實的自己，好值得回味啊！呢句說話喺佛學嘅書裏邊咧有句哲理噶。我雖然唔係佛教徒，咁呢個嘅意思咧就係大概話，當我哋睇到其他人嘅某一面咧，其實就係自己喺呢一面嘅表現嚟噶。如果冇呢一面咧，絕對唔能夠睇得出其他人嘅嗰面嘅。再講白啲，別人就是自己嘅一面鏡子投射 projection 啦，係啦。佢咧就重複咗我個説話咧，意思佢自己再去理解咧，就係你睇到嗰個人嘅表現咧嘅一面咧，其實就係反映咗自己，即係好似照鏡咁。OK 嘛，收到啊，好，大家就諗住啊，佢嘅意思咧，Nomo 佢就講人要了解自己，就係睇下自己喺塊鏡裏邊係咩模樣。咁我隻眼睇到嗰個人嘅表現，其實係反射咗自己出嚟咯。咁又有個路人咧又講啦喎，Aud Adelina，AU，好，我嗌佢做 AU。眼中佢講嘅呢句，大家係你哋點回應啊？喂，點樣開嗰個聊天㗎？點解我想做啲互動都做唔到添？大家與會者可以與下列聊天對象增加會議群組聊天，所有人可以公開。我啱啱 keep 咗個掣咧，就係可以打説話嘅。你哋如果真係想聊天嘅話，你哋可以試下。啊，終於得啦！感謝上天啊，用咗1個小時010分鐘，當學識一個技巧。喂，你哋突然間咁熱烈嘅？OK 啊，耶！你哋忍咗好耐啊，係咪？因為我撳住你把口唔俾你講嘢。而家大家暢所欲言啦，但係我要睇呢個熒光幕，我一陣間再碌翻落去咧，睇翻你哋留嘅言啦吓。我再為咗紀念呢個咁難得嘅時刻啦，我就俾個掌聲大家。好，呢個人咧，誒 Adelaida，AU 啊，AU 佢又路過喎。呢個路人咧講咩啊？喂，其他人眼中睇嘅就係自己，其他人真係嘅。咁我睇到人哋吐痰啊，唔通你自己就喜歡吐痰咩？本來 Nomo 咧係講一啲好哲理嘅嘢嘅，咁而家呢個人咧就，你話你睇到人哋係點，你就自己係點。咁而家我睇到人哋吐痰，咁唔通我又係吐痰啊？
跟住呢個路人啦，當當啊，真係好啊！呢個三個字有智慧，我都唔知應該點回應好，唔係唔知應啊，但係當嗰啲人咧講唔同嘅問題，你就知其實佢嗰個嘅維度咧，佢個角度喺邊一度睇嘅。呢個係我教書啦，我喺大學帶學生嘅時候咧，啲學生會問我問題嘅，咁我都會諗下究竟佢喺邊個角度問緊我，佢係問緊啲初階嘅情況啦，定係問緊一啲哲理上嘅問題？你就要用翻佢哋嗰種嘅角度咧去回應佢哋㗎。咁跟住 Nomo 咧，即係寫呢一個短信嘅呢一個信息嘅原著人啦嚇，咁佢咧就話呢句。呢句説話咧，唔可以套喺佢所講嘅內容裏邊㗎，係啦，咁就話翻俾阿 AU 聽喎，係咁跟住仲有個路人三咧，又再講咯喎，我都唔係好明喎，咁要睇多幾次，係啦，係啦，唔係好明睇多幾次，我覺得好有學習嘅能力。好，我喺呢度咧，我就想解釋一下，你睇到人哋其實係反映自己。Lumo 咧，我係同意你呢個講法嘅。你用咧，好似大家照鏡子咁，好多人都講係啦。你睇塊鏡，你就知道自己係咩模樣。咁我哋點樣去形容人哋咧？就其實你形容人哋嘅時候，就係形容緊自己。我哋講緊嘅係人嘅本性，我哋講緊嘅係點樣睇清一個人。咁你話喺行為上都可以反映個人嘅。好，咁我就去睇啦。吐痰。大家你哋有冇真係真係公開隨地吐痰過啊？問自己啊嚇，有冇問自己？我有咯，會討厭啊俾你哋。唔係啊，你真實咁樣問下自己啊，有陣時有啲嘢黐住喺個口喺隻牙呢一度咁樣，你唔係即時可以揾張紙巾咁樣冇嘢，咁咪走咗咯。咁裏邊可能都係有啲痰噶嘛，係咪先？咁你就要去問自己啦。你個行為係你經常去重複啊，係嗰個處境之下，你好自然即係就會做咗啊？定係已經成為你嘅習慣，成為你嘅興趣，成為你嘅品性咧？我唔顧公眾衞生，我去吐痰，呢個係你嘅品性。但係即係有陣時咬損咗隻牙，即係咬到自己呢啲牙肉咁樣，係經常都有啲痰啊，有啲血啊，即係呢一下可唔可以接受咧？咁我就要問翻當事人咧，AU 你點樣去睇咯？咁當嗰個人問一啲問題嘅時候咧，我會去睇，呢個人咧其實佢嗰個道德嘅規範或者佢嘅正負咧、對錯咧、黑白咧係好分明嘅。吐痰就係唔啱，你唔好同我講後邊啲原因，啱唔啱啊？咁呢個睇到個人咧，佢係有規則嘅。呢啲人唔係唔好嘅喎，我哋叫佢好均真啊。上一次咧，我嗰個森林和原野嘅視頻裏邊咧，講有人咧會幫人哋搞生日會，佢都希望人哋同佢搞翻生日會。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對等嘅期望啦，係嘛？我唔需要你做多，但係我做咗啲咩，我都希望你做翻同樣嘅標準俾我。咁呢個對等。咁而呢位朋友咧，我都感受到有少少呢一種嘅特質，係啦。嗱，我當中咧冇正面負面嘅，我人係可以有唔同嘅性格噶嘛，係咪啊？冇話邊個好邊個唔好，而視乎你嗰個生活圈子係一類咩嘅人咯。咁頭先我講生日會嗰個咧，令到佢唔開心就係佢嗰個圈子咧，唔係同佢同樣嘅諗法咯。所以有啲人咧，好似你係嚟咧，有着數，我同你慶祝生日，你梗係開心啦，買埋禮物俾你。但係到我生日嘅時候，你唔咁做，係咯。咁睇下你嘅行為係喺嗰個圈子裏邊，究竟接受嘅程度有幾多？另外就係，我哋人生裏邊除咗黑白，可以仲有咩色啊？容唔容許有啲嘢有些少彈性咧？舉個例子，頭先我舉個例子，係啦，好朋友，好朋友可唔可以有一日變成唔係好朋友，甚至唔抽唔睬，甚至互相傷害嘅敵人，會唔會啊？可唔可以啊？有冇可能啊？答案留翻自己去答啊！如果覺得都有嘅，定係冇可能唔可以咁做，咁你就知道原來自己係一個咩嘅人咯。呢個咧就係 moral 佢所講嘅，你點樣去睇嗰個人？
你睇嗰個人嘅方法，你個思考好似 DeepSeek 咁樣了解佢思考嗰個過程、個程序，你就知其實佢堅持嘅唔係一定要吐痰，而係佢堅持嘅就係我哋有規矩嘅生活，唔可以任意妄為啊！咁佢背後嘅就係黑同白係清晰。呢類型嘅人唔係唔好噶，警察係需要咁嘅喎，但係社工就唔係喎。啱唔啱啊？吸毒嘅年青人捉佢啦，吸毒嘅年青人對我哋話啊，係一個機會，我哋去想一想年青人嘅需要，係咪啊？大家嗰個標準唔同噶嘛，係咪啊？咁所以警察嗰個係維持治安，係令個社會用規則去規範大家，令到去保持大家有個公平安全嘅生活。而我社工咧都係用呢樣嘅公平安全。但係每個人個標準又唔同嘅，咁你唔可以話我社工唔啱，我又唔可以話警察你幫我手下留情啊。咁所以咧喺個工作裏邊咧，我哋同警察咧做唔到朋友嘅，真係嘅喎。某程度同老師都唔得。老師最好朋友嗰啲係咩老師？喺學校裏邊同我哋最好朋友嘅咧就係叫輔導老師。你哋學校有冇訓導處訓導老師啊？訓導老師同埋輔導老師咧又係唔啱牙嘅。所以呢個世界係啊，你睇到人哋吐痰背後你個原則係乜嘢？咁呢個係值得去諗，同埋呢個先至係智慧咯。就唔係憑一件事去 justify 嗰個人你嘅人格好怕，唔係咁樣嘅。好啦，咁我睇下係啦，呢一度咧，跟住又跳下一題咯。頭先我講係咯，時間過得好快啊嚇。好，跟住咧又去睇下咯。嗱，咁題外話嚇，因為我 set 咗個時間咧就1個半小時嘅，咁而家竟然得翻14分鐘。若然如果停咗嘅話咧，我即時咧再同大家再 reconnect 翻啊嚇。如果唔得咧，就睇一睇 email，我即刻出個信息。希望如果有突發事件，我哋都唔會突然間斷開嘛。我會話俾大家聽，繼續傾，還是我哋另外再約，爭取呢14分鐘嘅時間。好啦，人格咧決定命運啊！呢一度咧，我用紅色嘅字啊。人格咧決定命運。阿 Peggy 好用心機咧寫低咗呢一個方程式出嚟。我讀一次啊。人格決定咗佢嘅意識，意識咧就會影響佢嘅認知，認知之下咧有情緒，然後判斷、選擇，跟住行為出現，就影響佢嘅結果，結果就係影響佢嘅命運。如果我哋要認清一個人，其實你睇下佢中間出現嘅呢一啲嘅情況，你就知呢個係咩人，而佢將要去面對佢嘅命運，就會有佢頭先嗰一系列嘅組成。我而家解釋一次啊。有朋友提我，你唔好成日叫人哋去諗，又話唔明，又驚人哋唔明你講嘢，你就唔好講啲人哋唔明嘅嘢啦。有人寫咗呢句說話俾我吓，咁我而家試下講一啲咧大家容易明嘅嘢。我覺得都係自己講得唔好，另外就係要改善嘅地方。咁而家馬上開始啊，大家聽一聽，需要嘅先寫低下。一個人嘅人格，我哋嘅意識啊，意識可以係你嘅潛意識，係你學翻嚟嘅意識，學習翻嚟，隨地吐痰係唔好嘅，呢個係個標準學翻嚟嘅意識。喺我哋阿爺嘅阿爺嗰代，你吐痰吐得有力咧，係我哋中國人嘅功夫，得唔得啊？真係噶，我真係聽過老人家講啦，係咪啊？打功夫啲人啊，就係中意吐痰噶啦。咁 OK，唔講其他。人格呢個意識咧改變咗你嘅認知啊，咁你就會喺呢個意識之下咧，你知道呢一盆係花，呢一本係寶啊，知道嗰樣嘅物件，知道佢嘅功能，同樣知道呢個老師，基本上老師係應該尊重嘅，父母係去孝順嘅，咁呢個咪係個意識咯，即係我哋由細到大去學翻嚟嘅，可以受文化嘅影響啊。咁而呢個意識咧係會影響你嘅情緒噶。我而家咁老，
我養得你咁大，你養翻我都係好公平啫，係咪啊？如果從個父母佢個去睇就係而家啲仔女唔孝順啦，即係會咁樣去批評下一代，咁呢個咪係情緒出嚟咯，係咪啊？係因為佢嘅意識，喂俾家用係應該嘅，咁呢個係認知，所以會引致佢嘅情緒唔俾咧，你忤逆啊，就係咁樣。咁同樣啊，父母應該好懂得養育孩子㗎，識得去愛護孩子喎。咁所以咧，父母咧就應該唔好打細路喎。咁呢個認知出咗嚟啦。咁所以如果喺幾嬲之下咧，都要忍住，唔好唔好。咁我就會出現呢一個嘅情緒。如果你打咗佢嘅話，我就會好嬲。即係我係被打，或者你係老婆睇到老公打細路，你就會有呢種嘅情緒出現，因為你嘅認知決定你嘅情緒。你嘅喜怒哀樂係咁嘅。結婚嗰一下，我會帶俾你幸福快樂。你真係相信嘅話，之後冇幸福快樂或者唔夠嘅話，你就會敏陣咯。喂，你追我嘅時候唔係咁嘅，你結婚嗰時唔係咁講嘅話，係啦，咁你嘅情緒就會嚟，得唔得？係喎，原來我有咁樣嘅諗法之下咧，就會影響我嘅情緒。咁你唔想你嘅情緒係咁嘅時候，我哋就要諗轉彎嘅地方咯。咁呢個就係我重點嘅嘢。我繼續講落去嗰個順序啊。咁你有咗呢個情緒喜怒哀樂，你就會有判斷是非黑白，究竟係咩？你承諾咗會照顧我一生一世，我嘅幸福交咗俾你。咁呢個係個判斷，因為我嘅情緒就係咁高漲，我期望你係咁啊，咁我就會有呢一種嘅判斷。我嘅情緒就係我覺得呢一種吐痰嘅人係咁乞人憎噶，所以你吐痰，我一定咧喺街上我會指住你嚟鬧噶。咁呢個咪係個判斷咯，判斷就會選擇你去指罵對方，因為嗰個人即係呢個概念嘅人咧係唔可以接受非黑即白。即係唔可以接受有灰色嘅地帶嘅，咁佢嘅行為就會有呢一種嘅表現咯。咁用翻養唔養俾唔俾家用呢樣嘢，當我發覺我嘅喜怒哀樂令到我好憎恨，根本真冇愛過我，冇用心去養育過我，仲更加將我咧差唔多好似個孤兒咁樣掉咗出去，所以我哋嘅判斷就係我同佢冇咩親情關係，所以我會選擇。到你老咗，我仲唔使養你，都唔知幾輕鬆，係咪啊？咁個行為咪要出現呢樣嘢咯，個結果就會出現頭先嗰啲情況。有人係可以接受噶，係啊，其實德國或者歐洲咧，都係唔養老人家嘅，即係唔會俾家用噶。當我有一次去提，喂，會唔會俾阿奶奶些少零用錢啊？咩事啊？即係佢哋家人咧會咁樣覺得唔係嘛？係啦。咁跟住就會影響佢生活嗰個狀態，佢嘅命運就係咁樣，清楚嘛？跟住 DA 咧就對阿 Peggy 嘅回應覺得有深度喎，然後有一個叫做世榮嘅人啦，就話啦，今集嘅內容咧雖然簡短，但係當你已經將一個人嘅命運咧演化出嚟，表達得係清楚嘅。但係其實今次嘅內容咧，仍然需要自己係不時咁樣思考，先至去明白咧生命嗰個奧秘啊。人生咧係好曲折嘅，要多啲去反思，多啲去回顧，多啲去留意，建立好自己正確嘅人生觀，好讓自己心理咧健康一啲，唔需要去懼怕命運，總係要去克服命運。我覺得呢一段咧，亦都係講得更加白話嘅，將我嘅總結嗰度。咁另外咧，就有位 John Venus 咧，佢就俾咗打上咗Super Fans 出嚟啦。咁所以大家去睇一啲嘅留言咧，你哋就會睇到Super Fans 如果成功嘅話咧，就會咁樣去顯示啦。好啦，咁另外咧Joanne 就講得非常中意，跟住心。通常好得意嘅就係大家有人真係成功做到 Super Fans 之後咧，跟住嗰個嘅留言咧，就或者前後留言咧，就全部都係心嘅。咁所以我就明白點解大家話我唔知 Super Fans 係咪即係俾個心形撳幾次心形咧就叫做 Super Fans？其實唔係嘅，呢個係打賞係關於金錢嘅，金錢係代表一種嘅流動啊，係啊，咁所以我會發覺
啊，有人幫我去做一啲解釋，係我真係好多謝嘅。有人咧係會打賞，你亦都好多謝嘅。有人咧唔識得打賞，但係佢依然俾個心咧，我都會係啊。大家喺呢一刻就係同頻啦，我哋明白大家嗰個意識啊。好，呢一度咧講到呢一度啊，呢一點咧講到呢一度。咁跟住咧，仲有一位咧就問我喎，佢好得意喎，點解會問呢個問題咧？你哋幫我諗下，點解佢會問呢個問題？我哋講緊人格構造嘛，點樣去睇清一個人嘛？佢就問，想問主持人對風水有何見解？是否應位？咩叫應位啊？對位即係咪正確？我唔係好明應位兩個字啊。喂，大佬，你對風水有咩睇法啊？你哋係我，你哋點睇啊？咁我咧，當當就咁樣，我咧喜歡風水啊，風水係，但係我唔係信風水咯。我覺得風水係我自己底裏咧一個嘅文化嚟嘅。如果你哋都係即係華人家庭啦，好似我哋中國人家庭成長咧，係有陣時有講風水嘅嘢嘅，年初一唔好洗頭啊，即係類似啲咁樣啦。係啦，或者有一啲真係再風水啲咧，喺屋企要去擺啲乜嘢嘅財位啊、讀書位啊等等嘅嘢，我唔否定㗎，做咗又無妨啦。咁試咗之後，誒有效果，咁咪收咯。冇效果，你都唔記得咗㗎，即係嗰樣嘢擺咗喺度，誒今日就移開咗佢，你都唔記得咗。誒點解唔要擺翻喺呢個文昌位嗰度啊？讀書咁樣講㗎嘛，係啊。我講一次，我喜歡風水嘅，但係我唔迷信咯，冇錯，就係咁。好，又下一題咯喎。跟住咧，你睇下個熒光幕呢一度咧，好多個心啊，就係因為我喺啲視頻裏邊咧話同大家講 super fans 係點啊，咁大家就俾好多個心我，你哋係咪覺得好真實？係啊，好，呢條咧應該係我今晚預備嘅最後一個。哎呀，真係好啦，我擔心我講唔晒嘅。呢位 DK 啊朋友咧就講啦，小弟剛好65歲，回顧大半生，世上真心愛護我嘅只有我過咗身嘅媽媽，就算係佢嘅其他家人，我亦都感覺到心淡嘅。我會勇敢嘅去面對孤獨終老。OK，好啊。然後 Helen 咧行過啊，佢係路人嚟嘅，又講啦話，其實無論家人或者朋友，都冇一個人能夠陪伴你去到最後嘅，所以到咗我哋呢個年紀，更加需要學習孤獨，享受獨處。最重要嘅係自己先至係自己人生嘅主人啊！隨心而活，祝願每個人咧都揾到心裏邊嗰份嘅平靜。我覺得呢一種嘅路人咧，真係我哋嘅舊朋友咯。大家係講緊同一個維度，宇宙，我哋叫宇宙平衡嘅呢一刻，佢再講佢自己心裏邊呢一份嘅交流咧，係我意想唔到嘅。我覺得可以我同大家嘅聯繫，另外大家同大家之間嘅聯繫咧，亦都喺度。如果第一個發表心聲嗰位 DK 佢睇到 Helen 咧，我相信都有一番共鳴。唔需要我嘅存在，大家之間都有共鳴。呢個係我覺得好值得去製造呢一個嘅場合同埋空間咯。Joanne 又講咯，我已經50咯，住喺荷蘭，雖然唔係好多朋友，但係我依然好享受生活嘅。我嘅朋友咧唔超過5個嘅，每年咧都會見佢哋1-2次嘅。原因係咧，我亦都係只係想做自己，我唔想咧再去適應其他人。我最好嘅朋友咧就係我自己。This is self-love，OK 嘛？我覺得好好到位啊！大家同樣嘅分享啊，然後有位咧叫做 Health 嘅 HEA 嘅朋友啊，咁佢又講完全同感。我36歲，亦都冇朋友嘅。曾經喺工作認識好多人同埋朋友，但係一樣被利用、背叛、真心對待嘅朋友
朋友咧係有一種有事鍾無艷，無事怕迎春。難聽一啲，人比鬼啊仲可怕。而家我好喜歡獨處啊，間唔中一個人去旅行，去睇睇呢個世界，做自己喜歡嘅事，睇下電影，行下街，食下嘢，睇場音樂會等等，生活就係咁充實快樂一啲，亦都唔怕孤單寂寞啊！大家明嘛？連續4個，其實好幾個嘅，但係我就唔全部 copy 出嚟俾大家睇。大家就係講緊同樣嘅人生處世嘅嗰一個時刻咯。跟住咧，BA 亦都講喎，無敵是寂寞。我亦都係好享受咧，而家孤獨嘅一個人。我從細到大咧都冇咩朋友㗎，直到今日中年啊，仲係冇咩朋友㗎，比以前咧更加舒服啊！細個嘅時候，因為文化原因，唔想俾人發現一個人。今日嘅我非常之大膽，高騷任何人，我就係一個孤獨嘅人活着。冇錯，當你嗰種恐懼被公開嘅時候，今日我哋講咗啦，就係恐懼再冇力量，明白嗎？ Esther 有回應咯，我喺英國嘅，30幾歲啦，已經係呢一種狀態。大家俾5秒時間我停一停好嘛？因為咧，我唔知點解個計時器咧話而家剩翻2秒，我睇下會唔會影響我哋嗰個？大家仲喺度啊 ？OK，因為我呢個咧係付費嘅 Zoom，我俾咗錢噶，咁應該唔止45分鐘。如果係免費嘅 Zoom 咧，只可以45分鐘噶，係啦。咁我假設我望下係咪所有人都喺度？啊，由開始到而家都係9個人咯。9個人，點解當當咁開心？因為100% 嘅人喺度啊！平時啲視頻咧，走下入下，走下入下。我繼續講 Esther 啊嘛。我喺英國嘅30幾歲咧，都已經係呢一種狀態啦。最近1年咧，能夠好真咁樣去觸動我嘅係一對牧師嘅夫妻啦，同埋一位科學家嘅夫妻，一對科學家嘅夫妻。佢哋無條件咁去接受，喺溫情裏邊咧係冇恐懼嘅。呢啲人咧已經少之又少啦。我獨自咧去享受孤獨嘅，有時候自己真誠、有能力、有體力、有遠見，同埋一啲仲有咧就係有敏鋭咁樣去看到咧彼此嘅能量嘅時候咧，就會發現啊，周邊嘅人咧大多數咧都係要自己俾自己能量嘅。要去維護咧其他人各種嘅人性，仲倒不如咧就自己一個人去睇下書、寫下字、練下功，係咪啊？又係原來呢個世界唔同嘅地方，唔係淨係我哋亞洲、荷蘭、英國其他人，佢睇到你嘅信息，佢有回應啊！大家唔相識㗎，但係大家我哋成日講就係同嗰個頻率。喺呢個同溫層，我自己都覺得溫暖，我都唔想走出呢個同溫層。再睇啊，JEI 佢又講啦，你起碼有人關心你，有父母，有啲父母啊，只係識得計算你、控制你啊。當你係工具啊，邊度有愛啊？好，就成為我今日咧最後一條嘅問題。佢推翻晒前邊啲人講嘢啊！你哋又話有愛，第一個人講咩啊？佢話自己65歲啊！呢個新人咧最幸福咧就係因為有媽媽，佢媽媽對佢好好啊，但係媽媽過身啦。OK，跟住有班路人咧就好好啊，我哋互相抱抱。然後咧又出現嗰個人講啦，我好似好勞氣咁，唔係，即係我想帶起個劇情啊。你有阿媽，雖然阿媽過咗身，但係起碼你都有人關心過你啊。但係有啲父母係會計算你㗎，控制你㗎。當你係申請工具，當你係 ATM，叫你不停俾錢啊，乜乜乜咁樣，真係有愛嘅咩？大家點答啊？我咧就喜歡首尾呼應嘅。還記得我講過棵樹嘛？即係咁樣纏住，你同佢過往生嘅纏繞，如果係互相幫。你同佢嘅緣分或者嗰種嘅聯繫咧，係佢幫過你，你幫過佢。今生咧係即係而家我哋再相遇咧，係大家互相幫忙嘅。
但係如果過往生嗰種嘅纏繞繼續係咁樣，繼續係咁樣糾纏不清嘅話咧，係痛苦嘅，即係睇得出係唔會有愛嘅，同埋係會計較。唔好介意我咁講啦嚇，計較係啦，繼續講係會互相鬥爭、互相拉扯、互相輪迴嘅。點解講得咁大聲？因為我激動咯，係啦。我見到好多大家放唔低，大家嘅執着，其實就係嚟自呢一啲嘅地方。當我繼續去睇翻呢一樣嘢，我要令棵樹我吸乾佢啲水分，將佢打倒，將佢壓倒，俾你勝，俾你贏，又如何啊？親情嘅關係咧，對我嚟講係腰心腰肺，可以反目成仇。但係最密切嘅係大家有血緣嘅關係，佢唔係你個同事，唔係其他人，係啊。但係我就去講，如果我記住喺心，我憤憤不平呢樣嘢，去到我講得衰啲，入棺材嗰一刻，我都記住嘅話，如果我哋有下一代，佢哋應該嘅關係都唔好好，即係啲子侄嘅關係。我知係啊，你想唔想睇到咁樣啊？最慘嘅父母睇到嘅場面係乜嘢咧？唔係家庭嘅破產啊，唔係伴侶咧突然間有意外過身啊，而係睇住自己生出嚟嘅嗰兩個啊，鬥生鬥死啊，跟住再娶個老婆，有埋自己嘅家庭，嫁咗個老公，四個人喺度鬥啊，鬥完之後嗰啲孫啊都喺度鬥啊，家族有幾富裕有咩關有咩用？睇下嗰啲爭產案啊，有陣時都睇到好心酸㗎。咁但係我成日做呢個動作就係放下鬆開。當我兩隻手咧抽住啲垃圾，你哋有冇去掉垃圾？掉垃圾嘅時候咧，你啲垃圾你唔放低嘅話咧，你攞唔到新嘅食物，你攞唔到其他嘅嘢啊。咁點解要放低啊？佢對我咁差，佢要有報應㗎。好，由佢報咗，你係咪心服啊？你見佢折墮，你係咪開心啊？你要活得比他好，咁你咪開心咯？唔係咯？你問心底，我見呢個朋友想講嘅就係佢想嘅係父母，你唔好咁計算我，你係我最親嘅父母。我見到人哋嘅父母係好愛錫自己啲仔女，我想有少少去感受一下俾人愛錫係點，係咪啊？我諗 JEI 呢位朋友佢期望嘅係呢樣嘢，佢唔係去針對佢嘅父母，但係父母已經養到你咁大，我相信你嘅成人啦，咁多年都過咗去啦。我只係希望我哋嘅下一代，我哋將來嘅社會可以活得係有嗰種嘅愛同埋關心。還記得我今日講嘅一個情景啦，你飛得幾高啊？你飛得幾遠啊？真正關心你嘅人係你飛得攰唔攰啊？翻嚟飲碗湯啦，係嘛？咁如果連呢個人都冇嘅話，呢個人都唔存在，或者佢嘅功能做唔到嘅話，你翻嚟我自己煲碗湯俾自己飲，我自己諗下自己，呢個就係我走出我人生低谷嘅時候，我唯有靠自己去支撐。今日好多朋友都今日好幾個嘅短信都係咁樣講咗呢樣嘢出嚟。好啦，總結一下啦。因為咧冇咗嗰個時間控制咧，我突然間輕鬆咗好多，咁亦都講得真情咗好多。我嘅説話冇任何嘅 offence，即係要冒犯大家嘅。如果即係你覺得有嘅話，當同你請。但係係咯，呢個係我真實嘅一面啦。咁多謝大家嘅回應啦。喺呢度咧，我望一望短信嗰度咧，有冇啲乜嘢？嗯。Facebook 咧就講我，你好啊，當當，我照讀啊，我冇準備啊呢條問題。我想問咧，而家有好多人咧不生育，出生率下降，請問當當你點睇？你問當當我，你知道當當嘅背景係咩個？我抑鬱症嘅，
即係你問一個抑鬱症嘅人點樣睇呢件事？Best of all，你繼續去演繹啊！我自己教開書，我有呢一種習慣性啦嚇，我唔覺得係職業病啊，習慣性。嗰個人點解會咁問咧？Best of all 咧喺我印象中，我冇咩印象嘅，係我好遠古嘅朋友嚟嘅，咁所以我印象唔深啊嚇。因為我哋話我哋所有嘅重遇都，我哋所有嘅相遇都係重聚嘛。係啦，你知道我係有抑鬱症喎，你想知個抑鬱症嘅人點睇，定係你想知一個做心理輔導嘅人點去睇？咁定係你想知？總言之，就係問你點睇啦。譬如我揾iPhone 你間唔中會有反應，iPhone 你又點睇啊？即係你想問一個普通人點睇？好，我就講俾你聽。如果我係一個做心理輔導嘅，即係我自己有呢一種嘅工作嘅經驗咧，我會去睇有啲人不分不生不育，我就會問你，你係處於邊一個角度去睇呢個行動？我叫行動啊，你係處於一個咩角度去睇？如果你係佢親人，你可能會覺得奇怪，因為我哋頭先講，我哋有我哋嘅認知影響我哋對選擇同埋行為嘅決定嘛。你個認知，一般人阿爸阿媽會講你要結婚生仔，人生就要行呢一條路，係咪咁樣咧？你係咪從呢個角度去睇？如果我問翻你，如果你係喜歡不生不育不係啦，總言之就係獨立個體一個，成日話要獨處一個人，係啊，咁你可能會講呢個係我自由，係我人生嘅選擇，我唔做，我冇影響其他人嘅生命財產，咁我哋係咪應該尊重嗰個人咧？咁你將個社會大任講俾佢聽，喂，如果人人都係咁你咁講嘅話，呢個世界咪要絕種咯？即係我聽過有啲人又會咁樣去談論嘅，係嘛？睇下係咪會發生？你嘅判斷係咪會發生？如果呢個世界所有人可以做嘢係咁一致嘅話，呢個唔係多元嘅社會，呢個係多餘嘅社會，啱唔啱啊？呢個世界冇可能，係咪真係會人人都不生不育啊？係咪啊？真做一啲假設出嚟有幾可係真嘅嘢，我哋先至去諗解決嘅方法同埋問題咯。但係如果嗰個係你自己嘅親人，而你用傳統嘅認知去推佢，喂，你要做翻啲一般人要做嘅嘢，咁呢個係邊個嘅執着咧？Yes，我繼續睇下係咪有阿 Fast，你係咪有回應啊？放下好認同，我都係咁嘅人。17.07分，我唔知啊，係咪我遲咗睇啊？阿 Lam，當投射呢個題目咧，可唔可以喺之後再深入去講解？批評其他人就反映，因為嗰個貼紙遮住咗，就反映對自己的不滿，可否詳細解釋？謝你。OK，好，我呢、這、一個我呢個 Zoom 咧嗰啲留言咧會有個 file 咧之後 send 翻俾我嘅，我就唔需要 copy 出嚟。我去諗一諗咯，因為我都覺得自己講得幾深入㗎。你要再深入一啲，跟住又有另一啲人話俾我聽，你講咁深入，你遇到啲人唔明你就唔好講。你哋想我點啊？我同大家有個交代，我唔會俾你哋勒索㗎，係咪好絕啊？當我唔會聽你哋要我做呢樣嘢，做我同大家講，我哋要做我哋自己應該認為要做嘅嘢，所以我只係去諗我點樣將呢個題目再做好啲，所以我唔理你哋講咩㗎，成日嗌我做呢樣做嗰樣，講我一開始就講咗俾大家聽，呢個世界只係得3樣嘢，你管好自己嘅事，做好自己，唯一一個任務，人生唯一一個任務，做好自己，唔好成日要當做呢樣做嗰樣，知唔知啊？但係我會聽你㗎，我覺得呢個好意見。享受一個人孤獨就係自由，呢句説話邊個講啊？iPhone 講嘅，iPhone 好好啊嚇，大家如果最後咧，你可以打，如果識得打字嘅人咧，你可以打個字出嚟啊嚇。咁啊一兩個形容詞咧，講下你今日覺得咁樣嘅形式好唔好咧？即係我去針對翻大家講嘅一啲提問啦。因為我哋已經睇過一啲嘅視頻啊嘛，咁大家有呢個基礎咧，我哋喺個基礎上面再講嘢，我就唔需要再重新講好多嘅故事啊。呢個係我一個諗法，而我抽咗出嚟，我上次一個
分享住一個直播咧，就係又同大家睇山睇水，又講人生故事，又回應問題。我將3樣嘢咧炒埋一碟，大家覺得咁樣係內容豐富啊，定係兼顧唔嚟咧？如果你覺得今日嘅形式係純粹回應大家嘅，覺得好咧，你就打個1字；覺得唔中意咧，直接話俾我聽啦，就打個0字，就係咁樣就可以啦。冇錯，滿意 best for 係啦。咁你俾我知道啊，又或者可以喺啲留言嗰度咧再覆返我。喜歡呢個 live，但係應該多啲互動，因為係 live。iPhone，我開個咪俾你講嘢啊！你有冇嘢想而家講？我唔係逼你要做啲嘢，我可以互動㗎。但係我見大家連視頻都唔開，我都唔逼。但係我覺得有好多嘢逼唔嚟嘅。我停咗嗰個畫面。哎呀，點解我呢個視頻咁奇怪嘅？啊，因為嗰個鏡頭啊。你睇下，我話要好真實對自己，其實我又搞頭髮，又成日搞呢樣搞嗰樣，我都係想自己有個好啲啲嘅形象俾大家。好啦，嗱，而家時間其實我同你哋，我而家咧係下晝嘅5點鐘啊。睇唔到出邊咧，因為個背景冇做透明。係啦，下晝5點鐘喺呢度咧，都係白天嚟嘅，不過就冇陽光。你哋嗰邊咧，唔知個天氣係點咧？應該係深夜啦。深夜正常係黑色嘅，但係望下窗口外邊有冇星星，有冇天使？點都好啦，個天空係屬於你嘅。而家係黑夜，代表乜嘢啊？代表黎明將來啊，係啊，太陽就快出嚟啦，就係咁樣咯。咁我希望第二日太陽出嚟嘅時候，你繼續充滿力量，繼續愛好自己。頭先講過嘅，着件靚啲嘅衫，去一間你中意食嘅餐廳，好好愛下自己，呢個係好重要。我哋去創造自己嘅天空，其實就係要做一啲自己中意嘅嘢，令到自己覺得被愛。冇媽媽，冇老細，冇好嘅朋友，唔緊要，我哋有自己。係啊，尤其是如果我假設有情緒病嘅人士，你聽到嘅話，真係試下愛自己。係啊，頭先講咗幾樣方法㗎嚇，係好簡單嘅，你即刻換件衫就已經係愛自己。好啦，我都多謝大家啊。你哋都唔聽我意見嘅，我叫你哋如果中意嘅打個1㗎嘛。咁人人咧都喺度寫文字。哦，我知啦，你哋想話俾我聽，你哋識打字，因為頭先我咧誤會咗，我話唔識打字嘅你就整個1出。Lel 係咪 Elena 咧？我係啊，啲名唔可以即時聯繫到。好啦，咁喺呢度咧，再同大家講聲香港嘅朋友、亞洲嘅朋友晚安。我呢度咧就係 Good evening。可能有啲人係外國人咧，我唔知啊，即係喺外國啊。哎呀，唔知啊，我係咪好得意啊？我唔知嘅時候我就咁樣噶，哎呀，唔係好肯定添。好啦，咁我同大家講拜拜，你哋可以撳啊，打個3字。如果你唔係好知 Zoom 係點做咧，我而家有個免費教學，即刻講下俾大家。因為大家問我好多好基本 Zoom 嘅問題，係啦，我等30秒啊。咁如果冇其他問題嘅話，大家晚安。我聽日咧會同大家有森林和原野啊，唔記得賣廣告啊，係啊，冇所謂咧。我呢啲直播又唔係維生，又唔係我工作嚟嘅。聽日咧我都會同大家去出去行下嘅，但係我查咗個天氣咧，聽日天氣唔好啊，咁不如就同大家睇下陰天嘅當天空係點咯。冇可能我哋每日都係晴天噶嘛，啱唔啱啊？咁所以接受每一刻發生嘅事情咯，期待。多謝你嘅 iPhone。好，如果大家對 Zoom 冇咩問題咧，我就做呢個教學啦。你知道我有幾專業啦，今日睇到我嘅 Zoom 表現。技術上我真係唔係個技術人。好啦，喺度多謝你哋，我哋唱
我哋嘅主題曲。太陽下去，明日就爬上來，晚上了，明日就一樣的開。迷離的眼睛無影蹤，我的青春小鳥依然不歸來，我的青春小鳥依然不歸來，我的青春小鳥不回來了，我的青春小鳥依然不歸來，我的青春小鳥依然不回來，別的來喲，別的來喲，我的青春小鳥依然不回來。呢首歌陪住我長大，係我嘅人生嘅主題曲。青春一去不復返，我的青春小鳥依然不回來。唉，回家吧！大家仲係8個人嘅，你有冇搞錯啊？講極都唔走嘅呢班人。嗱，你哋唔走，我就繼續開我嘅演唱會啊！你哋有冇咩歌中意唱嘅？我睇下你咩年代嘅先。我就有時間啦，仲可以有10分鐘唱歌俾大家聽，因為我想依間仲係有少少白天嘅時候咧，出去喐動一下，真係要喐動一下嘅。我的青春小鳥依然不歸來，我的青春小鳥依然不歸來，別來喲，別來喲，我的青春小鳥依然不歸來。我有個疑問啊，其實你哋係咪瞓咗着覺，只不過冇熄到部手機咋？點解啲人走開嘅？唱在森林和園嘅，你肯定係50歲左右。唔好意思啊，激動得滯。我仲識彈㗎。得啦，哆來咪得啦得。在森林和園是多麼的逍遙，親愛的朋友，你在傷心嗎？請你會是對的，是多少？你在傷心嗎？在森林和園是多麼我的逍遙，親愛的朋友，你在傷心嗎？好，我而家揾到歌詞啦，我直接講啦。在森林和園也是多麼的逍遙，親愛的朋友，你在想什麼？你在想什麼？不是傷心麼？種一棵樹苗，每一年先把盛開，這是多麼美麗美麗哦！小鳥獻奏，朋友，你為什麼苦惱又悲傷？點解啲字詞好似唔係好啱嘅嚇？但係個文字好好嘅，我讀俾你哋聽啦。舊朋友，你
為什麼苦惱又悲傷啊？看一看，小鳥輕輕在唱歌，小鳥輕輕在舞蹈。親愛的好朋友啊，你在想什麼啊？那年那月那天那個時辰，親愛的朋友啊，你來猜猜看，那年那月那天那個時辰，煩惱苦惱都在消除了，快樂又逍遙啦。在森林和原是多麼的逍遙，親愛的朋友，你在想什麼？噠噠噠噠噠噠噠，噠噠噠噠噠噠，這是多麼美麗的夢噠噠。好啦，多謝晒大家。好啦，咁喺呢度咧，同大家講聲再見，你哋晚安。我繼續唱歌，好似都幾押韻啊吓。好啦，我撳晒你哋全部靜音啊，原來你哋係講唔到嘢噶。好啦，拜拜，take care，再見，ciao，我離開啦吓，have a nice day，good night。